逢係透支啊、筋疲力竭啊，又或者我覺得身心俱疲啊，或者我透支去愛佢之中，覺得自己好啞忍啊，好獨力承擔啊，逢係透支類別就係虧損嚟㗎。世事萬物，唔理係疾病，唔理係任何嘅人事物，甚至我哋一啲遭遇處境，原來都係我哋吸引翻嚟嘅。我哋嘅投射拆解課程，我會讓大家學識點樣去發掘自己嘅投射，透過得知對每件事物嘅想法感受，我直情可以協助大家揾到所有困擾你嘅人事物，到底係點樣俾我哋吸引翻嚟嘅呢？覺察咗之後，我點樣去轉化裡面嘅想法感受呢？點樣先可以用一個新嘅態度、流動嘅方式去取代以前糾結嘅狀態，令到無論我哋靈修嘅層次定因為物質嘅層次都更加流動。除咗30幾小時嘅網上課程啦，我哋之後仲會為大家開一個 WhatsApp 組群，喺一個特定嘅時間裡面，我哋會持續係去回覆大家嘅訊息嘅，希望協助大家真係可以知道咩叫投射，點去拆解，點去轉化，點去將生命變翻流動。我哋仲會定期做一啲直播去解答嘅，令大家咧可以有一啲即時嘅互動，對於成個拆解、成個和解有一個更深入嘅了解，同埋達到最流動嘅結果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嘉文。今集我哋繼續有嘉賓 Jojo 嘅。上一次咧 Jojo 分享過基於呢個老花啦，戴老花鏡有頭暈咁。我初初以為咧你嘅拆解就係處理咗你嘅頭暈，我係冇估到連老花都處理埋。我翻去有檢視過，我諗我當呢樣嘢咧，好似一個身體嘅慢慢咁衰老咯，即係譬如好似 BB 出世，佢會慢慢成長。越變越高，又或者我哋啲肌腱用下會退化老化，尤其醫生原來俾個觀念我，譬如晶體用得耐梗係變硬噶啦，我覺得好似好理所當然嘅，我冇諗過原來咁樣都可以處理嘅，我諗我以後個覺察能力要再高啲先得嘅，係啊，咁你處理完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，會覺得所有病都唔驚咯，其實係全部都可以拆解到，咁所有病都唔驚啫。咁創業驚唔驚啊？唔驚，因為我記得你之前咧，我聽阿小慧提啦，你嘅創業都棘棘地嘅係嘛？你創業咗幾耐啊？我創業咗10零年到啦，10零年。咁你上一集有提過啦，似乎係做指甲啊、睫毛啊呢啲咁嘅。咁我記得咧，啱啱嗰次直播啦，阿小慧同我講。阿 Jojo 真係好大突破咧，咁我仲同佢講，我係咩？我邀請咗佢做嘉賓啊！佢當時好震驚咁樣啦。你冇講俾佢聽啊？冇啊，冇啊。哦，跟住佢話，我依家 book 阿 Jojo 啊，連話自己人啊攝早啲得唔得？跟住 Jojo 話真係唔得咧，都唔得啊，攝唔到咁即係你好大躍進啦，係嘛？你以前嘅創業情況係點樣啊？譬如未上堂之前講，未上堂之前係好多嘢棘住噶，好多嘢棘住，例如咧，因為有時好衰噶，創個業就知啦，唔係淨係利潤棘咁簡單噶，可能啲員工又會棘住我哋啦，真係唔知做乜鬼，啲供應商又好撈搞啦，跟住送嚟啲嘢可能甩碌啦，咁我有啲學生係仲慘啲嘅，可能甚至有官司啦，有客人嘅投訴又要處理啦，你有冇呢啲嘅？全部都有，係噶，全部都有啊！咁你而家仲驚唔驚啊？唔驚。點解唔驚咧？你唔驚病，亦都唔驚啲麻煩嘢。因為一嚟到咪拆咯，拆完就喐噶啦，拆完就喐噶啦，所以我一啲都唔驚。好犀利啊！如果我個學生咧都係好似你咁嘅心態就好啦，因為我自己嘅心態同你一樣嘅。以前就乜都驚嘅，尤其細個成長唔開心，類似你嘅成長背景咁。咁我覺得，點解啲嘢乜都唔順啊，乜都唔開心，可唔可以有得揀？咪鬼出世啊！咪鬼喺呢度啊！咁樣咁自從識拆解之後咧，尤其經過好多次成功之後，就覺得冇嘢好驚㗎，有嘢阻礙啊，寫下投射咯，拆解咗佢咪冇事咯。咁你第一次拆解嘅時候唔係住都未講，你之前有幾即係情況有幾差？未拆解之前，未上堂之前，
好差嘅喎，真係好煩咯！成日啲公司啲嘢又請唔到人啦，請唔到女仔啦，呢樣好煩。係啦，女仔幫唔到手啦，跟住啲客好煩啦，成日真係要就慣咗佢哋啦。而家睇翻就係就嚟就去，好鬼煩。哦，咁即係你其實生活關係咧，就你好易人遷就你咯，係啊，因為就你麻木去遷就人咯。跟住揾貨啦，揾貨我都覺得好煩嘅，但係而家係唔需要嘅，佢哋嚟揾我嘅。一模一樣個觀念，一模一樣，係啊係。咁即係以前都好多係棘住喎，利潤理唔理想啊？以前唔理想，唔理想。係啊。咁啲客人同你嘅關係理唔理想？唔理想。同啲女仔嘅關係又麻麻地，呢係請唔到，因為請到又幫唔到手，有啲係好衰嘅，到幫到手咧，可能成日扭計，又或者唔做。即係流失啦，有冇呢啲疑難雜症㗎？都有嘅。咁而家咧講下個情況嚟聽。而家好好喎，全部都所有嘢都好好。即係員工嘅問題又冇咗啦，係啊，供應商又冇咗啦，呢個利潤又好翻啦。好，咁啊講下你當時點入手？譬如你啱啱想拆解你嘅創業嘅時候，第一個標題攞出嚟嘅係咩？因為你好多個面向都出事啊嘛。我唔記得啦，真係我有乜嘢就拆乜嘢咯，即係有啲咩棘住就拆啲乜嘢咯。你印象裡面嗱，因為我哋好得意嘅，可能有啲同學或者觀眾未上過堂，佢係咩拆解咧咁？如果我哋有一檔固定嘅創業，嗱唔好計有啲人咧係接二連三咁創業噶嘛。舉例，可能好似 JoJo 咁，除咗可能美甲啊、節目啊咁，可能我又開個餐飲啊，又開個髮型屋啊。又開間譬如汽車公司啊咁，唔同嘅創業可以引誘唔同嘅人嘅，亦都可以係同一個人嘅。咁啊 JoJo 應該咧一開始入手拆解嘅時候，我唔理你用利潤入手又好，用其他入手又好，你一拆解寫投射，係咪即刻揾到引誘一個人噶嘛？係，而家明啦，聽得明啦。你聽得明係？好啦，咁你拆解咗之後引誘一個人，咁嗰個係現任啊定係 X 啊 ？X 嚟嘅，因為好多人咧誤會咗，佢哋有時會問我：死啦，咁我創緊業又冇現任，咁點咧？創業隱喻嘅嗰段親密關係唔一定係現在㗎，可以係過去㗎，因為過去嘅能量發生咗。如果我冇釋懷，譬如我作住先，我假設 JoJo 係我嘅 X 咁啦嚇，譬如我曾經唔釋懷，我覺得佢成日要人氹，好麻煩，好 long 禮，就算我分咗手都好啦，我只係唔需要再面對 long 禮嘅 JoJo 啫。但係咧，我對佢好 long 禮嘅睇法係冇變過嘛。咁所以我發咗個念就係 long 禮，點解同佢一齊咁 long 禮？我就會專吸一啲 long 禮嘅客噶啦。咁可能我第日要做一個和解，譬如原來佢唔係 long 禮，原來佢係緊張我啫，原來佢係想要多啲愛啫，原來可能我對佢嘅關心不足。咁直至我諒解咗咧，嗰啲 long 禮客就唔存在噶啦，一般係咁嘅。咁你當時嗰個觸發點啦嚇，某樣嘢啦，令到你去做咗個拆解啦嚇。咁你第一次點知道係隱喻你嘅 X 咧？你一睇投射就知啦。拆完之後睇到自己咯。睇到自己過去曾經做嘅嘢咯。記唔記得大概贈觀眾幾句咁？你當時睇到啲咩嘢？譬如拆解到啲咩㗎？拆解到自己不負責任啦，欺騙佢啦，仲有但係個源頭係咩嚟㗎？你工作上咩困擾你拆解到呢樣嘢啊？邊個欺騙你喺你而家嘅創業？我前嘅 partner。係啦，你拆解咗個前 partner，個前 partner 你對佢有咩投射啊？我哋先講個 partner 先啦，你點睇呢個 partner？講大話啦，不負責任啦，佢其實係好好嘅，其實好好，係啦，其實係啦，其實不負責大話，係啦，做錯咗嘢一走了之。做錯咗嘢仲要一走了之。你笑得咁開心，咁你都知隱喻嘅人係邊個啊？自己係正啊呢個。咁可能大家覺得，又話個創業係隱喻某個 X 咁。嗱，大家要知道，我講嘅某個 X，譬如就前任咁先啦嚇。我同前任一齊相處噶嘛，咁所以嗰個相處係牽涉兩個人噶嘛。咁所以咧係隱喻自己坐 X 嘅位置去承受翻嗰種痛都得㗎。所以 JoJo 嘅情況就係咧，吸引咗一個人係似自己，而自己坐前任位置，所以咧以前譬如我欺騙對方啦，甚至一走了之啦，
咁你寫完之後就發覺，咦係自己嚟嘅。咁你當時點啊？即刻和啦，嗱嗱諗。咁大家咧可能會覺得咧，嗱以前俗語，因為有時順手講下以前啲迷思啦，有啲人就呢啲咪報應咯咁樣。我好多客都會嘅，譬如唔知係咪我以前拋棄人拋棄得多，今次遇到個最愛俾人拋棄啊，呢啲咪山水有相逢咯，呢啲咪報應。嗱我自己咧聽呢啲每次都會覺得係傾向好灰嘅。點解咧？就好似冤冤相報咁啊！即係我曾經害過人。我而家俾人害翻入，其實成個觀念咧，宇宙唔係咁樣對我哋嘅，同埋其實我哋係乜水啊？地球有咁多人，如果宇宙成日要攞住本帳簿懲罰呢個懲罰嗰個，仲要一日到黑計住晒咁點解佢要懲罰我哋咧？又解唔通喎，係嘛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每個人都嚟修行嚟修練。咁之前我做嘅唔漏洞，唔係帶住愛去做，宇宙為咗俾個機會我哋。不斷去 retake 嘅，其實係免費嘅，去重考又重考咁。今次 Jojo 啦，於是就坐人嚟個位置啦，就感同身受一下啦。如果大家抱咗個報應嘅觀念，咁你諗下，如果以前我傷害 X， 而家又俾 partner 傷害翻，咁 partner 傷害咗我 partner， 第日咪又要有報應咯。咁搞法其實咪永遠都喺個萬劫不復嘅狀態咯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可能陣間先問阿 Jojo 佢點樣和解啦嚇。但係原來咧，其實我哋只要將以前嘅能量轉化到，咩叫轉化到啦？就係真係由睇到恐懼，譬如佢講大話啦，佢一走了之啦，佢做錯嘢啦，變為我真係看得見愛。譬如睇到佢嘅難處啦，睇到佢嘅苦衷啦，咁嗰件事就唔會再緊緊咁跟隨住我哋嘅，因為嗰件事要發生就俾我哋成長啫嘛。好啊，咁你點樣和解啊？當時首先自己負責任先啦，自己負翻自己責任，跟住就睇到對方嘅付出，睇到對方嘅愛咯。就係睇翻個 X，就唔係睇 partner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我哋揾翻個源頭出嚟，去諒解翻呢個 X。咁呢個 X 同你嗰個愛都好深喎，因為咧通常能量越大，創造出嚟嘅實相就越大㗎。你個創業幾耐啊？已經嗰陣時同 partner 一齊嗰陣時10年咯。哇，成10年嘅創業可以隱喻。咁你同個 X 嗰份愛應該都深喎。咁以前係咪好多嘢未釋懷啊？係有冇發覺你識拆解之後，其實成個創業裏面好多影子都係佢嚟㗎？會嘅。會。好，咁你試過坐人哋位置，心情點啊？好辛苦。點樣辛苦法？好難受咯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坐人哋位置係最好嘅和解嚟㗎。因為如果當你坐人位置嘅時候，你嘅痛越深啦，或者嗰啲無奈越高啦，裏面有各式各樣嘅喜怒哀樂㗎嘛。你印象裏面最深嘅情緒係乜嘢啊？你和咗咁多嘢，成個創業係咪？係啊，最深嘅情緒係一走了之。自己一走了之，個感受點啊？好難受喎。被一走了之嘅感受，講嚟聽下，你有冇得深入啲講下？因為觀眾可能學下點諒解。自己冇講清楚咯，即係大家都其實自己有呢個決定，但係冇坦誠去同對方講清楚，就咁樣走咗就算咯。唔坦誠同人講人哋嘅感受係點啊？唔明咯。譬如死得不明不白啊，仲有咧？仲有唔知點解會發生咁嘅事咯。滿腦子問號啦。甚至尤其咧，我有時為咗加深學生嘅和解啦，我會同佢哋講，其實我哋創業已經唔係再埋身肉搏嘅痛楚嚟。有時你諗下，我創業吸個 partner 翻嚟，只係1年5個月，我已經覺得佢一走了之，原來我係好難受嘅。咁你咪諗下，可能人哋10年5年感情，仲要有感情基礎咁，你走，咁個痛咪要倍大好多。有時我甚至叫佢哋倍大嚟和解嘅。咁你自己有和咗之後咧，咁對嗰個創業係咪即刻有影響啊？每次係啊。例如咧，好多嘢都喐咯，自己會，譬如好奇怪㗎，譬如咧明明落緊貨啦，用開嗰個眼睫毛咧，嗰個供應商咧，突然間失蹤喎，你揾佢咧 WhatsApp 佢，亦係覆都唔覆你喎，咁樣。真一走了之後，你好多個面向出現嘅喎。係啊，即係 partner 又係咁，供應商又係咁。係啊。員工咧？員工暫時冇。咁就好啲。客人咧有冇啲問極都冇咗下文啊，銷聲匿跡啊？都有㗎。
都有嘅，都有㗎。哦，即係消失同一走了之係主題嚟嘅。係啊。咁而家情況點啊？變到？而家情況變到係同一個，我哋甚至乎試過揾全香港都冇呢一個，揾埋淘寶都冇呢一個眼睫毛啊！最慘就係、連其他渠道都揾唔到啊！咁我又用開，我又試過其他，但我真係就係中意用呢一隻。咁咧有一日咧，我有個女仔啦，同事啦，佢揾埋個供應商俾我，佢話：喂，有得訂啊，台灣有啊，你訂呢個網啦咁樣。跟住我一訂就訂到咯。哦，咁好好喎！即係依家啲人變到唔一走了之，不過只手幫得手嘅。咁你就可以揾翻相同嘅嘢啦。係啊。哦，咁有冇平到啊？有啊，有啊，仲要再平咗。係啊，仲要再平過我之前落貨嗰啲咯。哦，但係嗰個合作順利。合作順利。哦，即係依家啲供應商又容易揾到替代啦，同一樣嘅 quality 啊，仲要係平咗嘅。平咗，利潤多咗好多。哦，主要利潤多咗好多。咁啲客人咧個 booking 有冇多咗啊？有啊，有啊。咁你覺得如果啊嚇，譬如眼前而家創業再出現其他問題，你心情會點啊？冇嘢啊。點解咧？因為識拆解啊嘛，又話有方法有出路咯，你即刻唔會驚咯。如果而家問你，譬如以前識拆解同唔識拆解嘅分別，你會點描述啊？我覺得以前人生好辛苦喎。點辛苦法？好似冇希望咁樣，成日遇到啲難題覺得好辛苦，成日會問點解。以前會成日問點解，但係自從上咗堂之後，我唔會再問點解咯。係啊。同埋以前花好多時間喺物質世界度處理啲嘢㗎，譬如員工有問題，咪可能俾啲 training 佢咯。佢唔聽教，可能咪開下會咯，或者訓導一輪啦咁。又或者客人流失，可能做下 marketing 啦，咁係咪啊？你以前都會做啲嘢嘅，效果理唔理想？唔理想。付出咗好多金錢，但係唔理想一啲都。咁而家你識拆解之後，你嘅態度會點啊？因為有問題出現。一有問題出現，即刻自己拆解咗先啦，跟住係啦，寫頭蛇啦，咁已經有方向噶啦，已經有方法啦。哦，跟住就去和解。係啊。有冇啲位去到咧係棘住唔順氣？譬如啊，做咩我要和解佢嘅一走了之啫？咁佢唔係咁衰啊，我就唔會走啦。咁有冇試過喺呢啲位棘住㗎？我又好似冇喎。咁好好喎。冇喎。因為我好多客咧和一手親密關係咧，其實係最難嘅一手親密關係和。點解咧？或者和仔女啊？因為咧舉例啊，喺上一集你都講過啦，譬如捲入咗媽媽啊細媽嘅關係咁啊。有時咧，只要我哋唔執着，唔好堅持去戥爸爸苦咁，其實始終放棄咗媽媽，然後有細媽呢啲決定係上一代嘅啫嘛，自己唔係親眼目睹自己嘅伴侶有第二個啊嘛，咁可能我哋做後人個和解又比較簡單嘅，只要肯放下嗰個認同人啊拯救人嘅觀念啊，我哋個和解就好簡單，可能純粹就係爸爸其實你有呢個選擇新伴侶嘅決定。我作為一個女，我尊重你就得噶啦嘛，係咪？甚至唔戥媽咪苦，唔排斥細媽搞掂，但係好需要和一手親密關係就唔同啦。可能講緊係我先生有個西房喎，係咪先？又或者我就係嗰個西房喎。哇，咩話？我要諒解大房，我頂住氣噶嘛，係咪？咩話？我要諒解個衰佬有第二個咁。所以我就係頭先問你啦，咁你自己和一手親密關係有冇俾嗰下氣頂住啊，棘住啊咁？冇嘅。完全徹底可以好容易承認自己嘅責任嘅。係。我就係想帶出呢樣嘢。有時咧，我哋會頂住個氣，我都諒解嘅。和一手親密關係最扎使就係呢樣嘢，譬如我放唔低嗰下面子啦。放唔低嗰下自尊心啦，放唔低嗰啲氣頂啦，咁咧變咗好多人咧就傾向唔得，咁我寧願和爸爸媽媽。好，咁我睇下爸爸媽媽裏面有邊個受過一走了之嘅痛先，不斷去和人哋啊，就唔想去和自己，因為承認自己有責任，首先就唔容易嘅。其次，通常我就算知嘅自己有責任好啦，我會覺得唔係對方對我唔好。我點會咁對佢咧？係咪？咁跟住仲要做新選擇，你記唔記得呢部分啊？記得。係啦，咁從此，譬如我唔一走了之，咁我應該用咩態度去面對咧？其實係自己要思考下㗎。其實個和解好容易，你想以後嘅供應商點對你？譬如你唔想佢一走了之，唔想佢冇咗下文，咁你想人點對你？其實你想嘅嗰樣嘢就係你嘅和解方向。咁你當時點和啊？唔想人一走了之，你承認點樣做新選擇啊？
我會承認自己當下嗰刻嘅感覺咯，會表達咯，會坦誠去表達咯。啊，從此人生就學識坦誠表達啦，唔好忍住收埋啦。咁你以前點解忍住收埋啊？唔好意思講咯。又或者唔想傷感情啦，係其實仲傷，忍得耐都走咗咯。其實傷感情最後個最壞嘅結果就係分開啫嘛。但係忍得耐，自己忍到爆煲啦，其實結果都係分開。咁你個新選擇就係例如坦誠溝通啦，唔好忍住啦。仲有冇？仲有要帶住愛咯，睇見對方嘅愛咯。睇見人哋嘅付出啦。咁有冇喺日常生活度身體力行啊？有啊，有係嘛？有。譬如咧，習慣咗唔表達嘅人好得意噶，唔係淨係親密關係表達噶。可能個客人有無理要求又忍啦，員工有無理要求又讓步啦，肯定係咁啦，係咪？咁你初初難唔難啊？踏出嗰步，唔好再讓步，唔好再讓步。我冇喎，冇嘅，冇㗎，係好自然地做出嚟㗎。犀利。咁坦誠表達又好自然咁做出嚟。係啊，但係違反你一般嘅做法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就係佢自自然然咁樣自己會出咗嚟㗎啦，即係會好清楚。總之我要好分清楚嘅界線，你唔可以越我個位，我亦都唔可以越你個位。咁自自然然就會識得點行咯。你講就好容易，我啲學生就係咁話我平時。你講個容易啊，老師咁樣。因為我成日你係邀請佢哋又好，窒下佢哋又好，因為上堂上得落，其實你好難得就係你上一個超級入門嘅課程啊，仲要係網課嚟噶嘛，冇即時互動噶嘛，真係好靠嗰個自己執行嘅堅持啊，自己拆糾結嗰個耐力啊，好靠自己啊。你都做得咁透徹啊，好犀利啊！好多時咧，佢哋就話我知忍辱前度啊。咁我係真係唔習慣同人表達啊嘛，我真係唔習慣。佢哋係成日會咁講噶，你唔好用靈修嘅角度先啦，唔好用能量嘅角度啊，用大腦建立回路嘅角度啊。譬如我哋學打字啊，學用一啲智能手機，全部都要學噶嘛。你諗下一個人生習慣，你嘅舊有回路唔表達，係唔表達成40幾年喎。依家一刻間你要建立一條回路，就係我要大膽表達。只要我有道理，只要係帶住愛，只要係流動嘅選擇，我只要表達，我乜都唔驚啊！其實呢條回路好薄弱噶，好似條頭髮絲咁弱噶。就算你上完堂都，因為你係個知啫嘛，你未去執行過，又未試過執行過後有甜頭喎。譬如我哋教啲狗仔咧，咪 sit hand，佢識聽咩叫 sit，識聽咩叫 hand 咁先啊。你都要俾啲甜頭佢噶嘛，即係俾啲零食佢啊，咁加深佢嘅回路。你係幾乎可以憑一己之力，頭髮絲咁有佢回路，去敵過以前40幾年嘅習慣噶喎。咁我估計啊，係咪你當時嘅創業係好低谷噶？即係你好想起翻身啊？係呢個就係最大嘅甜頭咯。點解我有時話咧，啲人喺度點咧？譬如話，點解要我同個 X 和解出？咁佢當時如果對我好啲，我就唔會咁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得我講得唔清楚咩？佢咁唔清楚咯。跟住啲人啊，做咩我嗌佢做老公先啫？佢唔同我道歉先嗌我做老婆噶，即係佢哋會有呢啲情況。我成日都會贈佢哋一句啊，咁係你未夠痛啊！溝通咧，好想改變咧，就會做得到啊！咁我諗你當時嘅創業係好想有個突變啊，係嘛？咁你做到啊，係咪？咁你而家回望值唔值得？值得。咁你對於成個 X 嘅態度啊，除咗一走了之，仲和咗啲乜嘢啊？和咗啲咩啊？責任咯，呢個好緊要啊。責任。你覺得自己當時冇盡好責任嘅？同埋自己會過多付出。咁得意嘅咪矛盾咯，冇盡責任，但係又過度付出。我覺得人哋冇責任。我覺得對方冇責任，但係自己就過多付出，縱容啊，即係睇唔到對方應該要負嘅責任，就不斷為咗以為愛去容忍，去承擔埋佢嘅責任，結果你就攰得滯，忍無可忍就走咗啦。咁仲衰呢啲情況咧，我哋叫透支啊。嗱，第一睇唔到對方嘅付出啦，即係唔覺得對方愛自己啦，係咪啊？或者愛得唔夠啦，咁幾好有真人例子講解下點解佢創業會虧損。不過我估你而家知噶啦，因為創業咧想
俾人錫啊，被輸入啊。你諗下，我想個啲客人中意我鋪頭，想佢哋願意消費，係輸入嚟噶嘛，係咪？甚至想佢哋同我有持久嘅關係，其實就好睇咧。因為佢已經隱喻咗 X 啦嘛，就好睇我過去兩樣嘢先嘅。首先，有冇徹底睇到對方愛自己咧？同埋我有冇好好去愛人哋咧？咁頭先Jojo 嘅分享就係兩方面都衰咗嘅。點解咧？又感受唔到對方愛自己，因為佢付出少啊嘛，係咪？自己又不斷付出喎，咁可能大家會疑惑吓，又話付出係好嘅，咁即代表我愛對方啦，係咪？Jojo 嘅情況係付出到透支啊！逢係透支啊、筋疲力竭啊，又或者我覺得身心俱疲啊，或者我透支去愛佢之中，覺得自己好啞忍啊，好獨力承擔啊，逢係透支類別就係虧損嚟噶，話明叫透支啊嘛。我唔理你係財務透支啊，定係覺得自己已經好攰啊、好虛耗啊，或者覺得關係不平等啊，甚至有啲學生會有啲念頭就係叫被搵笨唔被諒解啊，唔被愛錫啊，咁你甚至可能創業會經常俾人搵笨啊、佔便宜啊咁噶，咁所以你後尾就檢視到自己就係過度付出啦。咁你喺生活裏面有冇學識金盆洗手啊？梗係有啦，即刻啊！例如對邊個啊？伴侶咯。你對現任都係縱容嘅之前。係啊。咁好得意啊！如果你對現任都縱容，一般人以為咧縱容伴侶咧就係會好噶。例如愛錫女朋友啦，佢發脾氣啊、忍啊，可能男士無理取鬧啦。只要我哋夠愛一個人咧，就覺得縱容就係挽回關係嘅。好多人都覺得，因為好驚 say no 咧係令關係破裂啊嘛，係咪？咁我想問啦，咁你對現任原來都係咁縱容嘅，即係秉承咗以前 X 嘅糾結落嚟啦，係咪？咁之前未上堂嗰陣，你同現任關係好冇？麻麻地嘅。咁而家有冇改善咧？好大改善，好大改善嚇。咁但係今集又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又要賣關子啦。咁等Jojo可能如果佢願意啦喺下一集再分享下親密關係啊。因為其實親密關係咧，亦係好多嘢嘅重要源頭嚟嘅。雖然Jojo 話，咦唔係喎，佢嘅創業係 X 喎，咁點解現任又好重要咧？咁都值得分享一下。原來好多 X 冇清理嘅糾結咧，又跌落現任啦，甚至同現任有冇孩子啊？有孩子，咁又會影響埋孩子嘅喎，係，亦都會影響同孩子嘅關係嘅喎。咁然後同孩子嘅關係咧，又影響翻佢同下屬嘅關係嘅喎。所以啲嘢係靈修係捆綁埋一齊㗎，同物質世界。咁等下一集你又再分享下同現任嘅關係同埋同仔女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啦，咁今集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。希望呢啲延伸說法或者職場拆解，甚至按主真實講下自己點樣和解，係會幫到大家，等大家生活都暢順啲嘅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要同大家講聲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經常有人問幾時有直播，如果大家想收到最新嘅影片同埋直播通知，咁就記得撳埋我哋嘅鐘仔，同埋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channel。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嘅分享，可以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條片俾身邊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最快嘅資訊啦。